我爸爸就快79歲生日啦，佢話想去泰國玩下喎，今次佢請我去啊。老實講，好耐都未曾試過單獨同爸爸2個人去旅行啦，所以今日冇講咁多 ，Let's go！ 我就約佢朝頭早11點喺機場見，未到10點佢已經到咗。佢其實係唔中意去旅行嘅，唔中意搭飛機，因為搭飛機好煩，又要等，我喺度又喐唔到咁樣樣。見到佢已經望住我。早晨，This is， 你可唔可以承諾今日全日唔食煙啊？去到冰角一定要食煙。咁可唔可以去到酒店先食煙呢？未入酒店，未入酒店已經門口食煙。門口食煙。可能喺機場未上車之前已經食煙係嘛？唔食。你講嘅，你聽到嗬？呢個係證據。我哋終於到咗玉亨堂芫茜控啦，我就梗係要好多芫茜，好多芫茜。你都係中意食擔麵噶嘛？你中意 OK 傑係咪？啲口感啲麵就麻麻啦，我仲有湯添。啲麵就麻麻，所以免費有陣時有啲唔同。唔係喎，有啲地方就算俾錢都唔係好喎。咁如果10分滿分，你俾幾多分6分咧。國泰啱啱合格啊！你一到11點，而家多咗嘢食啦。啲人排隊，你睇下值唔值得？哇！咩味道？唔香乜滯，啲肉就比較韌啲。值唔值得你排隊？唔值得 ，no。咁呢個曲奇餅好唔好食？幾好。終於有嘢好食。知唔知點解呢個曲奇餅好食？因為呢個曲奇餅唔係國泰整嘅。咁你已經知道佢哋嘅廚房係達唔到你嘅要求。國泰有3個商務候機室，呢一個咧就係有得飲茶嘅個荷葉咯。準備上機啦！搭飛機咁乾，梗係要加啲蜜糖。你哋又有幾耐冇同爸爸媽媽一齊去旅行呢？多啲陪佢哋一齊去玩下，對父母嚟講就係最好嘅禮物啦。